好，Flo，我想發表啲意見啦，我忍住冇發表啦，真係。我就係講英國係。好，大家好，歡迎收聽樂視物台啊！我哋係你哋嘅主持人，我叫大魚，我係 Angus 啊，我係 Nick。咁啊，喺樂視物台呢個節目裏邊咧，我哋會用一個喺英國讀緊大學嘅香港留學生嘅角度去討論一下我哋身邊發生緊嘅一啲事情同埋社會議題啦。咁啊，喺節目開始之前咧，我哋都事先聲明一下先。本節目嘅內容咧，只係代表我哋三位主持人嘅個人意見啫，係唔代表 Nottingham HK Plus 嘅立場嘅。不如我哋開題啦。要啊，Next 先啦，講係咯，講下身邊即係近排發生過啲乜嘢好有趣嘅新聞。好啊，咁我就講先啦。就我一講啱啱發生，啱啱10月30號啊，即係我今日錄嘅時候啦。中國嘅領導人習近平同埋美國嘅領導人特朗普啦，就去咗韓國嘅釜山啊，進行一個會面，傾關於佢哋關稅啦。最近主要佢哋達成咗共識，就係3個大嘅共識啦，就係就係停止啲關稅1年啦。美國停止對中國嘅增加嘅10% 芬太尼關稅，同埋對中國徵收24% 嘅對等關稅啦。跟住中國 in response 都係會停止翻對美國嘅反制關稅啦。第二就係出口管制嘅暫停啦，都 both 即係美國同埋中國都係會停止對方嘅出口管制嘅關稅啦。跟住第三就係同調查同埋反制嘅行動啊，都係會停止1年啦。佢哋對方即係 basically 而家，但係正處呢個係呢個關稅嘅暫停係暫停嘅啫，唔係取消嘅，所以隨時有可能佢係會再增加翻個關稅都唔停。但係而家就係 basically 就係世界和平啦。咁所以其實呢個和平都係暫時性。係啊，暫時啊。係。咁不如 Angus 你都講下，即係近排發生咗啲咩有趣嘅事物？好啊，咁最近啊，葡萄牙政府係2025年嘅10月再次出手去收緊呢個移民政策，引發咗成個歐洲乃至我哋香港鄰近嘅澳門關注啊！呢個葡萄牙政府用一個新嘅移民局去取代咗本身嘅一個簽署呢個簽證嘅局啦，咁就政府嘅態度好明顯，就係想要用一個更加嚴格嘅監管去限制一啲非歐盟嘅技術人員嘅簽證嘅人數啦，取消咗房地產嘅投資啦，去俗稱一個叫黃金簽證，即係一啲非歐盟嘅人就唔可以再靠純粹嘅抌一大筆錢落去買房地產就可以換取呢個葡國嘅國籍啦。官方就係話要控制樓價啦，防止一啲海外嘅資金大手咁樣炒高樓價，保障翻本地嘅流動市場。但係政策一出，全個外勞社群都感受到壓力。呢個好多租約都要停啦，啲公司停止請呢啲外籍員工。葡萄牙由以往嘅開放移民吸引外資，到依家向右傾，變得更加保守，更加之內向。其實可能都反映咗歐洲最近嘅右傾思想。咁其實都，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大嘅趨勢咧，即係其實係啊，話咧，即係其實成個歐洲，包括英國都係英國啊，有少少呢一種嘅情緒出現咗，which is 就係帶到落去我哋今日主題，亦都係我今日想分享嘅一單新聞，就係其實唔知你有冇留意到英國喺近呢半年，其實都唔係啊，近呢幾年嚟嘅嗰個移民對移民嘅態度都好似有啲轉變嘅。尤其是最大單嘅新聞，近排就係9月嘅時候，倫敦嗰個啦，係啦，係一個倫敦嘅一啲protest 啊，示威嘅行為行動咁樣啦。我覺得其實如果睇翻成個來源，即係成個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嘅歷史咧，我又覺得其實又有少少即係講緊話
即係全國嘅人嘅情緒，其實都普遍一路有好高漲啊，係啊，對於啲外來嘅人，話有 Reform UK 呢一個政黨突然之間喺呢彈咗出嚟啊，好 hit 喎咁嘅對於我哋香港人，其實喺英國嘅香港人啦，即係移英嘅香港人啊，都係有少少嘅影響啦。咁啊，in case 大家即係唔知道 Reform UK 係啲乜嘢，不如好快咁介紹一下先啦。Reform UK 啦，英國嘅右派政黨啦，咁對於移民嘅狀況，其實都係比較即係想偏右噶，偏右噶，收緊佢啦。咁亦都其實想驅逐一啲非法移民添啦。咁最彈得出嚟嘅名就一定係 Nigel Farage 咁大嘅。如果係邊個係 Nigel Farage 咧？個係啊，咁 Nigel Farage 就係 Reform UK 嘅黨魁啦。成個政治生涯其實都係講話主張係脫歐啊，或者反移民啊，等等嘅措施。其實就係令到英國再次變翻一個強國啦。佢嘅理念就係即係脫離歐盟，即係自己一個話事，就唔好俾歐盟牽着鼻子走啊！因為最大單嘅就係其實即係點解會突然間咁大反應呢個 hit 咧？喺香港即係英國香港人嘅社群就係佢提出咗話想廢除 ILR 啦，即係嗰個 indefinite leave to remain 係啦，即係嗰個永居嘅制度。咁就話咁樣廢除咗呢個 ILR 嘅制度咧，可以即係因為佢就話啦，嚟緊呢幾年啦，英國喺80萬個英國嘅合法移民咧，將會為英國帶嚟嚴重嘅負擔，所以咧廢除咗呢個 ILR 咧，可以慳翻2340億喎，即係慳到咁多錢喎。咁當然呢一個言論一出，呢個 proposal 一出，咁其他政黨一定好大反應啦。保守黨啊，甚至係工黨都係有啲嘅內部撕裂都好大嘅，工黨係啊。咁所以其實冇話內部啦，即係黨與黨之間嗰個嘅矛盾都係存在嘅。咁你會覺得呢一個嘅即係反移民嘅情緒係來自於個政治氣候啊，即係可能話 Reform 突然間彈咗出嚟啊，定係其實係成個英國社會已經係存在緊呢個問題歷史之中？應該係壓抑得太耐啦，因為大家都知道呢啲移民啦 ，asylum seeker 一嚟到英國之後，可以享有好多嘅福利啦，可以住一啲4星級嘅酒店，但係我哋本土人，即係我哋又要交 NI 啦，即係 National Insurance 啦，又要 NHS 好多嘅錢，但係見到就係我哋依家英國嘅資金俾晒落呢啲嘅asylum seeker度，但係我哋 NHS 嘅成個醫療系統仲係瀕臨崩潰嘅狀態啊！即係最近呢個 NHS 嘅醫生嗰個工資談判又破裂啦，之後又要去罷工啦。咁我哋係咪真係啲錢係咪應該係時候去諗下點樣用啲錢咧？所以其實都覺得係即係好簡單，就係話個政府冇錢，或者個國家冇錢，所以大家就將呢一個問題歸咎於落去當人移民身上，會唔會係咁樣嘅諗法？呢會唔會有啲即係你覺得呢樣嘢係會唔會係好深層嘅變化？就成個社會都，我覺得成個社會，因為 basically 因為英國其實本土其實英國係白人當嚟嘅嘛，即係歷史以嚟一路以嚟，但係而家如果一路即係社會上啦，一路好多唔同啊。但係又變咗好多元嘅文化啦，尤其是係好似你見到某啲社區係可能淨係得嗰個種族嘅人，而係冇白人咁樣啦。咁可能或多或少都會有啲會影響到嗰啲成個情緒咯。係咯，會留意到可能話社交媒體上面或者社交平台上面係即係點樣討論呢啲議題嘅。其實我見到 Fresh 最近都好多好大回響啦，對於即係。其實無論係社交平台定新聞都，即係佢哋用對於呢啲尋求政治庇護嘅呢啲人啊，嗰個 terms 其實都好大分別。其實係咪非法移民？何謂非法移民咧？搞亂咗，即係會混為一談啊！即係嗱，有幾個 term 啦，難民啦，
合法移民啦，同埋依家彈出嚟嘅非法移民呢個 term 咧，其實非法移民係乜嘢咧？即係咁非法移民法噶啦，咁非法移民其實咪即係非法入境者咧？咁同難民其實有其實有分別咧，其實又成日好多時候就撈埋一齊講嘅時候，就令到大家都感覺上將所有嘢混為一談，將移民啊、難民啊、非法入境者冚唪唥都變成同一類咯，退一罪人啦，係咯。講就好會唔會就係咁樣樣炒高？即係其實依家個政治撕裂喺邊度？就係佢哋將 asylum seeker 呢個 term 去應用咗落我哋全部人度，即係無論我哋香港人 BNO 或者一啲即係好似我咁樣經過呢個歐盟咁樣轉入英國，佢哋全部都統一咁樣去形容為移民啦。依家好多人都唔係好理會移民呢個 term 背後嘅意義。因為 asylum seeker 其實都係即係所謂嘅難民啦，從極權國家咁樣過嚟，即係依家政治迫害嘅，或者係係啊迫害嘅，要令到佢揾一個新嘅國家去安定。最出名 Nigel Farage 一出嚟嘅時候，佢講呢個廢除呢個永居嘅時候，其實佢最 focus 嘅都係烏克蘭同埋香港呢兩個啦，都係話即係轉態啦，係啊，係咪香港嘅人係唔會受影響嘅？咁但係係咪真係咁咧？或者會唔會真係最後又再轉態咧？即係 no one knows，冇人知嘅係咪先？咁啊係咯，咁其實大眾啦，無論係個 public 啦，或者係政黨，其實對移民態度嘅都好兩極化，我覺得係啊，邊都會有人。咁但係即係作為香港即係一個香港人啦，香港嚟香港出世嘅人啦，或者係喺英國讀咗咁多年書或者幾年書，你會唔會話親身感受到喺你身邊對移民嘅感覺，即係嗰個態度有冇話轉變，或者好似頭先講轉態咁樣樣嘅 change 咧？你有冇？我2020年9月嚟英國啦，讀書啦，嗰時已經開始。多香港移民嘅，因為英國政府俾嗰個 BNO 嗰個啦，跟住嗰段期係零舍多香港人移民嚟英國嘅，但係之後呢幾年就開始睇網上邊啦，上面見到好多人開始話想回流香港啦，就可能咁樣可能證明到佢哋。唔係證明到佢哋，即係喺度話佢哋會唔會係對英國嗰個政府開始失去咗信心，係失望嘅，即係 not 佢哋 what they expect 啦，有啲不安係不安啦。我聽過用背叛呢隻字添啦，係有噶，係其實都係可能有啲人 set 啲極端，有啲可能極端啲咯，其實係呢一種類別係啊，即係都係擔心咯，會開始，即係一開始佢哋嚟英國就係想有一個better life，I mean， 但係佢哋咁可能佢哋喺英國度所得到嘅嘢，並唔係佢哋想要嘅嘢，咁佢哋咪開始會想走咁樣咯。咁啊，Nick，你頭先講話即係都有不安嘅情緒，你會唔會話係即係呢種不安情緒令到你好難去融入呢一個社區或者即係呢個 society 咧？對我嚟講，我自己因為我就好早就嚟到讀書啦，我boarding一路同啲英國人相處啊，唔同種族人相處啊，我覺得我自己就冇呢個問題咯。但係如果係即係我呢個年紀係比較容易啲融入噶嘛，但係如果係啲人移民就係啲可能年紀大啲啊，其實佢哋可能會唔想踏出自己，唔想踏出自己嘅 comfort zone。去融入一個社區，有時可能又唔太多轉變，太多變化。香港做嗰份工，咁你呢度又係啊，又唔份工，唔係做翻本行咁樣樣，係好多嘢要適應咯。如果真係嚟嘅話，係尤其是即係好多唔知可能香港即係冇移民到嘅，即係冇嚟到英國嘅人，可能會覺得哦，其實即係你過嚟英國就係。樣樣都好難適應，好難乜嘢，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咁難咧？其實還好吧，我覺得。或者喺我哋學生角度，學生嚟講，其實係容易嘅，係容易。只係我哋要顧慮嘅嘢少好多。係，即係可能我哋唔使話，即係尤其是你話boarding咧，你講緊係啊，住屋問題，係啊，或者即係租金問題啊，咁樣樣。住boarding基本上都其他都好多。non-local 啦，都好得好少係 local，即係大家個背景都差唔多，都係五湖四海嘅人，係啊。
咁但係如果你話揾工咧，即係依家即係你都即係揾工啦，揾工揾工咧，如有冇啲咩唉處係要適應或者要 overcome 嘅咧？我覺得還好啦，咁始終你揾工其實會唔會即係作為一個老細角度，會唔會真係去諗你究竟咩身份咧？其實你係啦，你即係你話你邊度鄉下嘅，咁真係唔會嚟噶嘛？你講到句英文咁啊，做到嘢咁就其但係我實揾工你比較冇優勢嘅，即係好似我揾 intern 咁啦，佢即係暑假 intern 佢唔係喺英國揾 intern 咧，未必係間佢都會 provide visa 俾你啊。係係，所以呢個就係一個難處，因為 visa 啲公司有時即係如果你嗰個履歷同即係一個 local 一樣嘅，咁點解佢唔請一個 local 啊？即係你對比佢，佢仲要幫你出個 visa，就始終有陣時有啲 disadvantage，係啊有啲阻撓係會令到即係可能有懶咗啦，係啊。唔會揀你嘅。即係就算你可能好過佢，但係佢可能 can't be asked 去整一個 visa 俾你咁樣，咁佢都你都冇咗，佢都唔會請你。或者會唔會話，即係你做緊嘢嘅時候，個 workplace 係如何咧？即係佢成你講成個環境或者即係可能同事或者啲客咁樣，你點樣對你咧？會唔會對你有啲差別對待啊？其實可能講下我自己啦，咁其實我好早嚟咗英國，係我17年9月已經喺英國嘅，即係我之後即係 Year 6 form 嘅時候，都有啲 placement 嗰啲我都做過啦，我試過翻個 cafe 啦，即係啲鬼佬開嘅 cafe 啦，有翻過嗰啲藥 pharmacy 去幫手執貨嗰啲啦。其實佢哋成個態度，其實我覺得係更多傾向於係 surprise，你會肯去融入佢哋。哦，因為佢會覺得好得意喎！你會係啊，即係佢哋成個可能我遇到嘅就係成個 working environment 都可能白人啦，即係突然間彈咗個10零歲嘅人嘅細路，仲要唔係白人嚟，係啊，最黃種嘅，可能因為我自己係喺即係 Kent 啦，係偏一個小鎮啦，叫佢 town 仔，其實嗰度好少中國人。我成個 six form 啦，之後由 year 7開始讀到上去 year 13，我間學係一個 Asian 都冇，即係一個黃種人都冇。即係你唯一一個 Asian 啲。係啊，即係有即係 Asian 就有可能印度裔啊，或者嗰啲，但係冇一個黃皮膚嘅人，係真係冇。成個鎮啦都係好少，變相就係即係冇受到話咩好大歧視之餘，仲係話人哋會好 surprise， 哇！你又 join in 到我哋嘅 community。係啊，變咗個好似嗰啲叫做咩俾人佢好 surprise 好 shocking，見到你咁樣異類得嚟，but as in a good way。異類得嚟，in a good way。但係或多或少你啲都係有機會受到地域影響，一定好遠嘅啊英國，因為英國即係尤其係英國南部同北部其實已經爭好遠。真啊，係啊，真啊。咁啊，其實如果睇翻之前都有一份 report 即係出過嚟啦，或者個調查問卷調查出過嚟咧，其實都覺得即係香港人咧有即係啱啱移英嘅香港人都有幾種嘅融入嘅程度啦。咁啊，一開始一定話係即係可能覺得有4種啦，最遠就可能講話覺得自己好 isolate 或者自己好同本身嗰個社區係融入唔到嘅，係啊，脫節嘅融入唔到嘅。咁有啲就係覺得而有啲遠啫，但係都可能有機會融入到嘅。咁仲有一種咧，就係話好完全融咗咁滯噶啦。然後最後最極致嘅咧，就係話覺得自己英國人，覺得英國人啦，即係英國人，即係 go get a pint，go get a pint 啊 ，whenever you got time，right？大家會話即係去到邊個位而家？即係我自己覺得啦，我自己覺得就可能話係。即係始終我嚟得唔係好耐啦，即係冇咁耐啦，咁我可能即係嚟咗年零多少少，咁尚算融入到，但係又未去到話 very integrated 或者完全融入晒，咁所以我覺得都係要時間啦，同埋即係可能耐少少就會容易啲融入，同埋多啲覺得自己可能話真係英國人嘅感覺啦，係咁即係我哋作為移民啦，其實有陣時你會覺得。作為移民點樣先至係一個好嘅移民，或者係點樣先至避免自己唔好變成話不良移民啊？或者其實如果你覺得話完全融入唔到嘅，就已經係不良移民嘅時候，咁你會唔會覺得我哋自己其實就係做緊呢樣嘢咧？即係自己已經好籠統地被歸入係一個不良移民嘅標籤咧？其實不良移民
其實我覺得只要你肯願意去同翻啲 local 去玩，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嘅移民啦。因為其實好多時你會見到難以避免嘅情況就係當你一個社群入面出現咗一啲自己相同背景嘅人，你就會埋堆啦，流取亂尤其是香港人嘅 culture 係啦。咁係咪一件壞事咧？咁就一定唔係一件壞事嚟嘅。即係始終大家幫大家一齊去更加之融入啦，係咪？即係融入快啲咁，對大家都好。咁但係可能對於啲 local 嚟講咧，就自己埋咗堆。係啦，咁你係咪想要自己喺我哋本身嘅 community 入面製造一個新嘅 community 咧？係，我覺得就係好你啱啱所講就係一個本身 community 裏邊去製造一個新嘅 community， 係一個。我唔可以話係好，亦都唔可以話係壞咯。即係你好嘅位就係即係自己人自己，即係啊，同一個差唔多 background 嘅人去一齊團，即係大家大家融入啲啦。咁但係另一個位就係你變相好似即係開緊小圈子咁樣，係啊，你就點解呢個社會依家咁多矛盾？其實好大部分就係因為自己有個小圈子，或者自己有個即係我唔講話係咩種族話，唔知咩背景咁樣啦。但係就始終就係會有呢啲矛盾出現咗。我問下大家，你哋如果喺啲鬼佬前面，你會講中文定講英文？英文，我會講英文。其實呢個係我覺得好基本嘅尊重，尊重係因為你冇理由話自己即係喺一個即係有西外人有識講廣東話嘅，都有識講即係但唔識講廣東話嘅人嘅一個群體裏邊，其實我自己會講翻英文咯。即係就算有識廣東話嘅人喺度，咁一定係要揾個大家嘅大家共同語言係啦。其實最緊要就係互相尊重咯，即係呢個社會點解會咁多矛盾或者咁多衝突嘅時候，就係其實因為大家都唔係好尊重大家咯，要包容咯，係同埋包容咯。其實係最後嘅，因為係咯，好多都譬如話以前我哋就成日聽㗎，去到要我哋講普通話，哇，係啦，即係有陣時。其實好難去做，好矛盾㗎成件事係啊，係即係你又要 keep 住自己嘅語言或者 keep 住自己嘅文化，但係同時又要想去融入對方嘅文化嘅就係咯，我覺得係好難去攞呢個文化入侵。有段時間香港都香港澳門都出現過好多次嘅呢個槍勢啊，要講某咩語言或者本土語言就會可能話被封殺咁樣係啊啲言論。咁我覺得又互相尊重啦，即係冇話邊講邊一個語言係啱，邊個係錯，總之就係互相尊重咯。即係你識多樣語言冇壞嘅，咁樣係咯。英國嘅 neighborhood 嘅文化其實都好，其實好中意英國 neighborhood 文化，即係過時過節就送下禮物啦，互相守望咁樣樣，寫下卡片啊，係啊，即係又其實你都睇得出，可能 local 嘅朋友都係對我哋。好 welcome 新移民嘅都係 welcome 嘅，同埋都尊重我哋。咁其實我哋應該做翻同一樣嘢，去 welcome 翻本地，尊重翻本地人嘅文化咁樣樣咯。咁所以即係有翻少少開放嘅態度，其實都係好事咯，係咯。咁會唔會話你覺得即係你叫做未 integrate 到話未融入嘅時候，你會唔會覺得其實香港人應該喺唔好話民生上啦，即係政策上啦，應該要有啲特別嘅待遇咧，或者其實你應該話，其實所有移民一樣噶啦，咁樣樣，即係你覺唔覺得應該有啲特殊嘅待遇咧？即係對於話你哋香港嚟嘅，咁啊同其他又唔同咁樣樣。我覺得唔應該有呢個公平咯，即係大家都係世界各地嚟，我覺得都係待遇應該係一樣噶咯，要冇錯。即係可能有啲人講話，香港以前係英國統治過咁樣啦，咁。即係出於一啲可能話道德上或者係歷史上嘅一啲原因就，英國係應該係點都要接收香港人嘅啦，咁樣樣，係會覺得係咯，有啲牽強咯嘅。咁其實即係你嚟到可能嚟到一個新嘅地方，你用一個合法移民嘅身份嚟到呢個新嘅地方，咁我覺得其實應該一視同仁嘅，即係無論你係烏克蘭，你係香港。你係其他嘅國家都好，其實都係應該係要。You have no difference with others。最重要就係你對當地嘅社會或即係呢個國家有貢獻，係啦，都好合理，應該係可以做一個好嘅移民，或者係應該一視同仁嘅 status 嘅態度啦，係啊。會唔會話覺得
負面咧，即係啱啱講咗一啲對於移民嘅好啦，係呢啲負面嘅標籤，大家有冇接觸過咧？負面，我覺得第一個諗到其實就一定係即係話 racist 啊，或者係即係種族嘅一啲標籤啦。即係始終即係可能我哋依家身處嘅城市啦，可能話或者係其實都唔會話我哋城市，即係成個國家普遍即係亞洲人一定係相對少數啲噶嘛。係即係你係條因為我係白人咁樣樣，咁始終有少數有分裂有唔同，即係有唔同文化背景嘅時候，就已經會有一啲標籤出咗嚟咁樣，或者啲固定既有人形象出咗嚟咁樣。咁我覺得有咁係負面標籤呢樣嘢咧，其實唔止英國有啦，即係就算你香港，你見到啲即係唔係黃種人嘅人，你都或多或少可能會有啲負面即係標籤阿叉，即係阿叉都，就算係唔好話唔同種族係啊，就算係同一種族啊，係啊，隔籬做啊，其實你係啊，有機會有對佢哋有啲有唔好話係即係個個屋衝突啊，或者佢着衫咁，對面個阿叔點咁，即係都會有呢啲啊。咁所以其實講到尾又係自重啦，同埋尊重對方啦。咁所以係咯，我覺得咁樣就係一個健康嘅，對大家都好啊，係啊，係即係對大家都好，即係大家都開心啲啊嘛，係咪？一定係啊。咁不如其實我哋都落去呢個問答環節啦，因為其實我哋咧呢個節目咧都好有趣嘅。咁我哋喺錄呢個節目之前咧，我哋都收集咗一啲我哋即係聽眾觀眾啦，係啊，我哋 IG page 嘅，我哋 IG 都會 post 過一啲story 啦，關於呢一集嘅內容，即係睇下大家有冇啲咩意見，咁我哋可以上嚟討論下。咁有位聽眾咧就話啦，即係呢一個嘅反移民嘅情緒咧係有少少背叛 betrayal， 我啱啱都提到係背叛啦，所以有背叛，因為佢又覺得香港人係即係點解會嚟，即係咁多香港人會嚟到英國，係因為有一個 program 有一個計劃係 which is 係政府去支持噶啦 government backed 嘅 program 啦。咁再加埋話香港人喺呢個本地嘅經濟啊，都有啲付出或者有啲貢獻咁樣樣啦，即係就話覺得我哋應該係有啲 credit 嘅，就我哋唔應該話即係政府話唔俾你哋做 IR 取消呢個 IR 就取消 IR， 即係咯，會唔會話有啲你哋有啲咩睇法咧？對呢樣嘢，你覺得會唔會話真係一個背叛嘅情緒咁？咁或多或少都。我都理解嗰個情緒嘅出處嘅，咁係啦，咁5+1咁樣嘅，依家可能10+1咁樣嘅，咁係啦，即係會唔會即係多咗時間咁樣？其實呢個其實佢哋相信即係推出嘅政策都唔係一朝一夕嘅事啦，都係佢哋有自己嘅理由啦。好似啱啱提到話嘅公共資源嘅壓力啦，面臨崩潰係啦，即係就業率啦，係啦，即係又或者即係再加埋好多，譬如非法移民啦，或者一啲尋求政治庇護嘅人啦，咁其實好多唔同嘅因素疊加上嚟嘅情況，其實佢哋要作出，相信呢個係一個相對困難嘅，相信應該佢哋都唔會上去首先得罪即係。我哋呢啲係啦，即係我哋呢啲即係移民啦，咁相信佢哋有自己嘅理由啦，咁我哋都可以嘗試用一個唔同嘅角度去。係，我又覺得即係如果你睇翻即係政府啦，尤其是可能之前過往前1-2個月講話 BNO 討論，即係討論 BNO 個移民政策嘅時候，如果睇翻國會嗰個討論呢個辯論咧，其實係。有好大部分嘅議員都係好支持 back up 我哋香港人嘅，唔想轉呢個5+1嘅政策咁樣嘅。所以其實我又即係頭先講話，可能話即係英國有一種道德義務或者歷史義務去咩嘅時候，我覺得又唔多唔少有少少影響嘅。咁但係又再加埋，其實你睇翻香港人對即係香港嘅移民喺英國即係對英國嘅本土嘅經濟啊，即係都有一定嘅貢獻。我覺得其實。即係我又唔會話係背叛咯，即係有少少啦，但係你唔會話係背叛咯，因為其實始終佢真係俾咗機會你，或者真係俾咗一個方案你去做呢樣嘢。
咁即係始終自己國家都有佢哋自己嘅難處啦，國家都有自己方向去點樣發展方向。咁尤其是即係當呢個全世界啦，唔係淨係英國，全世界嘅政治氛圍向右傾嘅時候，其實難免佢哋要作出一啲退步、一啲讓步啦，叫做，因為始終佢哋本身嘅係白人。或者佢哋本身自己個諗法就已經好大部分嘅諗法就係話，要即係已經向右傾啦，即係比較想封鎖自己或者唔想俾咁多移民入嚟咁樣樣嘅。都係，即係因為始終地就得咁大，係你無限接收係咪一個辦法咧？好似咁英國都打算即係 Nigel Farage 諗住驅逐60萬非法移民咁究竟？係咪道德上得啱唔啱咧？或者叫道德上將我哋香港 BNO 由5+1變10+1，道德上係咪正確咧？其實道德呢啲嘢係觀點與角度，觀點與角度嘅啫。即係話會唔會覺得係背叛咧？即係始終我哋可能幾個自己講咗自己意見出嚟啊，咁但係都未必係等於你自己嘅意見啦，即係唔代表聽眾嘅意見啦。你每人其實都唔同嘅咁。最緊要其實都係要識得客觀地客觀分析，唔好即係將啲情緒擺埋一齊，或者唔好太極端啦，唔好太極端啦，做定兩手準備咯，或者即係自己睇多啲，或者去聽多啲，去睇下即係究竟呢個世界係真係發生緊啲咩事，而唔係盲目地去話人哋話乜嘢就乜嘢。一定。咁係咯，今日我哋節目時間就到咁度啦，好啦，咁都希望各位聽眾啦，即係都。正如頭先所講，即係多啲留意身邊發生緊嘅事啦。咁盡量都係即係對於身邊嘅事情客觀咁樣分析啦，係關心多啲身邊嘅事，關心多啲係啦。咁同時間講起關心咧，都記住關心我哋，留意我哋 Nottingham Pitch 嘅啦。係啊，好啦，今集就時間去到差唔多，我哋下集再見啦，多謝。